大家好啦，我又係 Carrie 啊，今日想同大家錄呢個《無雙舞》嘅主題曲。係啦，咁有啲朦，可能唔好意思嚇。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。咁多謝大家一直對我嘅支持同訂閱，仲有 like。咁我希望大家日後都繼續支持我同埋 like 我啦，訂閱我啦。多謝，拜拜。